大家好，我係阿當，今晚要同大家分享嘅鬼故呢，地點呢就喺港島東區嘅一個大型購物商場入邊發生嘅。而呢個商場嘅重點呢，係佢有一個溜冰場，而呢個溜冰場呢，亦都盛傳過好多不同嘅靈異傳聞啊。其中一個傳聞呢，就話曾經有一日深夜呢，就有一個清潔嘅工人呢，就見到有10幾個冇影嘅小朋友喺深夜嘅凌晨2點鐘呢，仲喺溜冰場度溜緊冰。咁佢就立即叫個保安嚟睇下啦。但係咧嚟到咧就已經唔見晒啦。咁究竟呢個係純屬巧合啊，定係靈異事件呢？咁就無從稽考啦。但係我自己咧就準備咗一個關於呢個商場嘅靈異經歷俾大家啦。咁講翻我先啦，我自己其實就住咗喺呢一區咧就10幾年噶啦，甚至乎一出世咧就已經住呢個大型購物商場隔離嘅一個大型屋苑噶啦，所以我呢個商場咧可以話係由細行到大。咁時間咧就喺2001年大概7月至8月期間嘅嗰個暑假啦。咁當其時我仲係一個小學生嚟嘅，咁為咗享受呢個暑假啦，咁我就經常同我住同一個屋苑嘅死黨啊 Jeffrey 啊，就每個星期差唔多都有3晚咧都會落去呢個溜冰場度溜冰噶啦。咁就每晚就由8點溜到10點清場先走嘅。咁我記得有一晚咧，因為 Jeffrey 咧喺溜冰場嗰度跌親啊，但我哋照樣咧都留到10點清場先走啊。咁喺呢個時候咧 Jeffrey 咧就話佢隻腳真係好痛啊，行都行唔到咁樣。咁我就決定扶佢上觀眾席度休息一下先。嗱，咁其實如果去開呢一個溜冰場嘅人都會記得，有一部鏟雪車係擺喺溜冰場隔離嘅。咁每晚清晒人走之後咧，都會有一個職員揸住呢一部鏟雪車鏟翻平滑成個溜冰場先嘅。咁啊，等第二日客人再用咧，就可以用一個好似新嘅場地咁啦。咁大概鏟雪嘅過程咧，大概15分鐘到啦。咁最後連啲職員咧都開始收工走啦。咁啊，不過咧有個溜冰場嘅職員咧就發現到我哋2個小朋友咧喺觀眾席嗰度坐咗喺度啊。咁我哋就見到好緊張咁樣行埋嚟，仲問我哋2個：喂，小朋友做咩仲唔走啊？你哋就嚟11點噶啦，好緊張咁樣問我哋。咁可能因為我哋嗰陣時仲細啊，中意同啲大人咧鬥氣咁樣啦。咁我就話得噶啦，你唔使理我哋噶啦，我哋坐多陣就會走噶啦。咁個職員咧就好驚咁樣話：嗱，我提咗你哋噶啦，11點好走噶啦，唔關我事噶，發生啲咩事都。咁佢就急急腳咁走咗啦。咁我同 Jeffrey 其實當其時咧都好好奇，點解個職員會指名道姓11點要走呢？咁樣好似有啲唔知咩事會發生咁啊！咁我哋都好八卦啦，我哋就決定咗留到11點睇下有咩事發生。咁到咗11點啦，溜冰場呢本來已經係好凍噶啦，大家都知道，但係點知呢係比你平時感覺到嘅咧更加凍。我哋仲開始意識到有啲唔妥，仲越嚟越凍，越嚟越凍咁樣，凍到我已經形容唔到啦。咁我就提議話走啦，好凍啊，不如快啲走啦，我哋離開呢個商場啦。但係喺呢一個時候，我同 Jeffrey 都一齊聽到啪嘅一聲，再望一望，原來溜冰場嗰度大閘自己竟然開咗，嗰道門推開咗，我哋親眼睇到真係推開咗。正當我哋好緊張咁諗緊點解個閘會自己打開嘅時候呢，喺呢個時候突然我哋聽到有溜冰聲，一望原來有一位紮住馬尾嘅女士一個人喺度溜緊冰。嗱，照計拖咗地就唔會再俾人溜冰噶啦。不過擔心嘅同時呢，我哋亦都俾佢溜冰嗰啲高超嘅技術咧吸引住。佢每個動作咧都真係好靚嘅。咁當然留意佢每個動作嘅同時啦，我哋都會好好奇到底佢係咩樣嘅咧，靚唔靚嘅咧，係點嘅樣嘅一位女士咧。咁其中一個奇怪嘅地方咧，就係佢溜冰溜咗5分鐘左右啦，都係睇唔到佢個樣嘅，都係睇到佢條馬尾嘅啫。咁呢個時候我同 Jeffrey 都好奇，好想知道佢係咩樣啦。咁可能細路仔唔識世界，唔識驚呢啲說話真係啱嘅。我同 Jeffrey 決定咗大叫佢，希望等佢擰過嚟嘅時候呢，我哋可以睇到佢個樣。所以呢，我哋就大叫：你溜冰好叻啊！咁樣冇錯，佢真係擰咗過嚟。但我同 Jeffrey 都唔敢相信，因為佢正面都係一條馬尾嚟嘅。咁呢一刻，我同 Jeffrey 其實已經嚇到面都青埋。我同佢即刻眯埋眼，大嗌女鬼啊咁樣，因為我哋唔敢相信，亦都唔希望眼前呢個係事實。咁當我哋擘翻大眼，個女士
已經唔見咗啦。咁我哋就立即急急腳咁樣諗住由觀眾席行翻落去，再離開呢個商場啦。當我哋準備跑離開呢個商場嘅時候呢，我哋見到溜冰場嗰一部鏟雪車竟然自己開動，我哋仲清清楚楚留意到嗰個司機位呢係冇人嘅。喺冇人駕駛嘅情況下呢，佢自己自動波咁樣鏟翻平頭先嗰位馬尾女鬼溜冰嘅痕跡。嗱，再重複一次，我哋兩個都好肯定嗰個司機位真係冇人嘅。咁我哋見到眼前咁嘅景象呢，只係可以用最快嘅速度逃離開呢一個商場啊！喺嗰晚之後呢，我哋兩個都唔夠膽再去呢個商場溜冰，直到而家。恐怖、驚慄、不可思議嘅靈異經歷，你有冇遇過呢？怨氣係咪真係會令鬼魂停留喺人間呢？而驅魔又真係可以令鬼上身嘅人得到醫治？逢星期日深夜1點至3點，路虎陪你恐怖熱線。